嗱，而家東方海岸有個新優惠，80零萬就可以買到間3房單位，首期講緊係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過去睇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先睇呢個 C 單位嘅。咁我哋可以入門望到啦，呢個建築面積咧就1005尺。咁今期東方海岸嘅優惠有分2種嘅。咁就好似眼前你見到呢個示範單位裝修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即係跟埋俾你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唔需要嘅，咁我想自己裝修嘅話咧，同樣都得。咁就2選1，咁就發展商可以幫你搞埋，或者你自己動手搞，咁就會攤翻個裝修費俾你。咁你話如果攤完個裝修費之後咧，其實你呢個單位都價值80萬嘅裝修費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啲間隔啦，呢個就係一個標準嘅東方海岸2房2廁間隔。嗱，對出呢度咧就有個露台嘅。咁呢啲廚房都係交樓標準，全新嘅。咁就廳嘅佈局都非常之分明，飯客廳分兩邊。咁2座景觀就會靚啲嘅。啱先呢個飄窗位咧，佢做咗個書台，2座就望遊艇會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買第2座呢個景觀。咁呢個單位如果你講緊係2房嗰方面咧，佢最低可以做到100萬首期左右嘅。咁我睇下邊啲間隔先啦。反而今期啲3房咧首期會平啲，即係可以做到80零萬嘅。如果話最平嗰間嘅話，咁呢度就做咗個上下隔床，咁又分咗兩邊。呢個書台曲尺嘅，係做得好靚嘅啲視位係。咁到頂入牆櫃都做晒嘅，啲裝修幾有心思。咁呢邊就套房啦，我哋可以睇睇嘅。呢個就套間，咁呢啲都係交樓標準裝修嘅。哇！呢個衣帽間犀利啊！呢啲你真係出去揾設計公司未必做到，尤其是呢啲戶型。有個女士專屬嘅衣帽間。咁呢邊望翻過嚟咧，都係做到3面落床俾你哋嘅。咁啲房同廳啊，全屋嘅景觀咧，都係望翻呢邊遊艇湖嘅。OK，咁我哋就睇下一間啦。